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西蘭花佢含有非常之豐富嘅抗壞血酸啦，即係話咧佢可以增強肝臟嘅解毒能力啦，提高身體嘅免疫力啦，同埋咧西蘭花佢係屬於高纖維嘅蔬菜啦，咁佢就可以有效地降低腸胃對葡萄糖嘅吸收啦，從而咧達到降低血糖同埋減輕體重嘅功效噶噃。咁若果你都係正在減肥嘅人士啦，我會建議你食多啲西蘭花啦。喺清洗西蘭花之前，我習慣會用1個茶羹左右嘅鹽啦，跟住開啲鹽水嚟浸一浸西蘭花嘅，大概我會浸佢5至10分鐘左右啦。咁樣就可以將西蘭花表面嘅農藥徹底洗乾淨啦。西蘭花剩低嘅呢一條梗呢，我都唔會嘥咗佢嘅，其實佢係非常之爽甜好食噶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想睇姐你煮啲咩餸啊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生薑佢有抗炎、驅寒、增強免疫力嘅功效啦，而且煮餸落啲薑片落去，會令成個餸更加香噶。咁我呢度呢，落咗大概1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啦。皮蛋啦，好多人都會認為佢係唔健康嘅，其實皮蛋呢係可以清熱解毒、滋陰潤肺嘅喎，佢可以有效地減輕喉嚨乾啦、口乾啦呢啲嘅不適症狀嘅喎。而且咧，皮蛋佢係鹼性嘅，對於腸胃唔好、胃酸過多、有反酸啦、燒心呢啲症狀嘅人士咧，我會建議佢試下適量咁食啲皮蛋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而另一粒呢，就係鹹蛋嚟嘅喎，咁鹹蛋呢，喺中醫角度嚟講啦，佢有清肺火、降陰火嘅功效啦。對於小兒積食，即係小朋友食慾不振、厭食、肚脹、瞓覺嘅時候磨牙，都有非常之唔錯嘅療效嘅喎。浸咗大概5分鐘左右嘅西蘭花，我會用清水將佢清洗3-4次嘅。喺啲滾水度加入1茶羹嘅鹽同埋1湯羹嘅油。跟住將西蘭花擺落啲滾水度烚佢大概3分鐘左右，咁樣做呢，可以去除咗西蘭花嘅草青味啦，同埋會縮短一陣間烹調嘅時間嘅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食譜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啦。各位如果有興趣煮呢個餸，就可以將條片拉到最後嚟睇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烚咗3分鐘左右嘅西蘭花啦，咁佢而家嘅口感係爽脆同埋清甜嘅，顏色亦都非常靚啦。咁若果你係鍾意食腍啲嘅話，就可以將佢烚耐啲嘅。用個中火燒熱大概1個湯羹左右嘅油啦，跟住將啲薑片擺落嚟爆一爆香佢。當聞到好香嘅薑味，同埋睇到啲薑片嘅邊邊開始起焦嘅時候呢，我會落大概2個茶羹左右嘅蒜蓉啦，落嚟一齊爆香佢嘅。我會將啲蒜蓉炒到見到微微地嘅金黃色啦，然後呢將皮蛋同埋鹹蛋黃擺埋落嚟，我要炒到啲皮蛋同鹹蛋黃出好多泡泡啦，咁樣先至夠香噶。呢個時候我會加入大概100ml左右嘅清水或者高湯啦，將以上嘅食材呢煮成一個上湯嘅，咁大概需時呢就2分鐘左右啦。哇，個上湯已經聞到好香啦，西蘭花都係時候回鑊啦。將啲西蘭花稍微炒一炒佢，跟住呢就將之前剩低嘅鹹蛋白倒埋落嚟，咁呢個餸就唔使再落調味料噶啦。睇到啲鹹蛋白開始凝固嘅時候，就將所有嘅食材撈勻佢啦，咁就差唔多可以上碟噶啦。用一個非常之鮮甜嘅上湯嚟浸住爽脆清甜嘅西蘭花，呢一個餸雖然唔係大魚大肉，但係味道絕對唔會遜色噶。呢個餸對於正在減肥或者想食得健康啲嘅人士嚟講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嚟噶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煮呢個咁健康又好味嘅餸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